今次咧，我哋就係搭澳洲航空，我哋嘅目的地就係悉尼啦。梗唔係悉尼啦，我哋去紐西蘭嘅奧蘭啊。咁唔係去悉尼去邊度啊？奧蘭我都話。咁搭幾多個鐘頭啊？ 10幾個鐘咯。哦，即係我哋而家要入咗去悉尼再轉機，跟住先去個奧蘭嗰邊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休息先啦，拜拜。喺邊之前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 啦。先生咪咁講咩？講得啱唔啱啊？好，我哋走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Oh, go go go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到飛機啦，咁呢程機就應該係10個鐘嚟嘅，然之後我哋就會喺悉尼嗰度攞落機廠轉機。好啦，咁我哋瞓先啦，拜拜。What? 做乜都咁啊？ What? 是這隻我要出發。你想唔想咧？有冇用我方法咧？去嗰個59號機嗰度搭下一班機，好似係再搭多幾多個鐘頭？兩三個鐘我啦。2、3個鐘頭左右到啦。而家就正式去奧蘭啦，坐多幾個鐘就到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再搭飛機過去奧蘭。終於到咗奧蘭嘅機場啦！我哋成個人都好攰啊，因為搭咗10幾個鐘頭飛機，跟住啱啱仲要好慘啊，遇到成個碌爆咗啊個行李嗰度，你睇下。跟住咧 ，Qantas 嗰度佢又唔肯幫我哋整喎，佢話又要叫我哋填 form 嗰啲嘢。佢連個 report 都唔肯幫我哋出，我覺得佢有啲不負責任咯。呢單嘢唔係我跟開喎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。係咯，跟住搞咗我哋差唔多個幾鐘頭，即係佢又唔理唔抽又唔睬，我哋而家要快啲趕翻啲時間去下一個行程啦！快啲！我哋就係住喺呢個天空塔嘅隔離啦，呢度仲有 casino 添，我哋都有去玩下㗎，加上呢度都有笨豬跳嘅喎，不過我哋就唔夠膽玩啦。嚟個簡單嘅 room tour 先。咁我哋今日入住嘅酒店咧叫做 Sky City 奧蘭，咁我哋就會喺呢度咧就住2晚嘅。要有嘅基本設備都有嘅，咁短住嚟講都 OK 㗎。話咁快 set 好啲嘢之後，就已經係夜晚咯喎。我哋而家去食第一餐先。第二日朝頭早咧，我哋就搭咗幾個鐘頭車去睇呢個被譽為世界9大奇蹟嘅懷托摩螢火蟲洞。洞入邊嘅環境咧都好昏暗，所以其實我哋都唔係好影到啲乜嘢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官方嘅相片同埋一啲影片。每團咧都會有個導遊帶我哋去探索。咁當中個導遊咧，佢會喺山窿裏邊度高歌，唔知點解聽起上嚟咧個感覺好神聖。最後我哋就係坐住呢隻船仔喺個山窿裏邊欣賞滿天都係螢火蟲嘅光。
呢個就係我哋當時睇到嘅景象啦。之後我哋就搭車去另一個目的地啦，大概都搭咗個零鐘頭啦。其實呢，紐西蘭呢度呢，要經常搭幾個鐘頭車噶，因為佢哋啲景點真係分得好散啊。但係望住呢個藍天白雲，又有綠油油嘅草地，個人都開心啲啦。咁我哋下一個景點呢，就係去到哈比村。哈比村呢，係紐西蘭馬塔嘅附近嚟嘅，由 Peter Jackson 啦為魔戒同埋哈比人系列打造嘅一個名勝取景嘅地方。其實最初呢，佢係一個臨時搭建嘅場景，但因為呢好受歡迎嘅關係啦，所以之後佢保留咗落嚟。咁同埋呢，呢個村莊啦係一個好奇幻嘅村莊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去睇下。咁我哋咧就係搭住呢個旅遊嘅巴士入去個村莊入邊啦。咁一開始咧 ，Peter Jackson 就為我哋呢個旅程打開咗一個簡單而隆重嘅序幕介紹啦。咁個導遊咧都會帶我哋行勻晒成個嘅奇幻村莊嘅，當中咧就包括所有嘅哈比人屋啦，每間屋都有佢哋唔同嘅特色噶喎，同埋啲道具場景真係非常之逼真啊！呢個行程呢，個導遊都會帶我哋行勻晒所有哈比人嘅屋嘅，所以呢，我哋就要走勻晒成座山咁滯啦。當中我哋都攝錄咗好多唔同嘅靚景㗎。當中個導遊呢，仲會帶我哋分組玩啲小遊戲嘅活動。耶！可以去下一個景點啦。呢度可以俾我哋參觀真係入得到嘅屋㗎喎，當中呢就有養貓啦或者養狗嘅人家，咁我哋當然係揀養狗啦。
我發覺一樣嘢，我哋唔知點解全部人呢一入到間屋就會即刻坐晒喺度，但係我哋本身其實唔係嘅，原意喺度參觀嘅咩？點解坐晒喺度唔喐㗎？你影我定唔影我？我唔影。咁我哋咧就而家行緊翻去集合地點嘅途中啦，我真係發現到呢度真係好似一個童話世界咁樣啊，真係非常之夢幻。好，去到行程嘅最後一 part 啦。咁呢度呢，佢會請我哋飲一杯薑汁可樂或者係酒精嘅飲品嘅。喺呢個咁靚嘅環境底下，再加一杯薑汁嘅汽水，真係食雞咧！不過當然啦，我哋返去嘅時候都要搭幾個鐘頭嘅車返去㗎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放假梗係要咁樣揮霍先係㗎嘛。咁返到去嘅時候呢，其實都差唔多夜晚嘅時間㗎啦。咁車咗我哋成日嘅導遊都極力推薦我哋去呢間叫 Depop 嘅餐廳。咁呢間餐廳呢，好多人排隊，我哋都等咗好耐先入到去。呢個牛肉雞啦。Oysters for you. So these two are the pahi, those are the maharani. 係咯，I've got you guys a steak here with some habanero mustard. Enjoy.
享受完美食之後呢，我哋今日嘅行程就圓滿結束啦。下一集預告。我哋將會去到盧托盧亞呢個地方睇剪羊毛操，同埋我哋將會親自去餵羊群嘅，咁記得唔好行開啦。阿峰，你快啲剪完片出片好過啦！如果想支持我哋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啦。拜拜。拜拜。